咁所以我而家累積嘅 cashback balance 咧，其實係 just above 1000蚊咁樣嘅。咁講緊呢個只係 less than 半年嘅時間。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好耐都冇留喺屋企同大家拍片咁樣啦。咁主要原因啦，就係因為去 Expo 嗰陣啦，咁就行下山嗰陣咧，就跌爆咗個咪。咁所以咧，而家個咪就 send 咗去 New South Wales 原廠嗰度整咁樣嘅。咁所以喺我攞翻個咪之前咧，暫時都未有打算出戶外拍片咁樣嘅，因為冇咗個咪咧，即係個收音上咧其實係差好多嘅。同埋今日天氣咧就有少少落雨咁樣，咁所以咧就最好留喺室內咁樣啦。咁今日就主要有兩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嘅。咁第一，咁我喺開 channel 早期嗰陣啦，咁就 cover 咗好多一啲慳錢啊，即係買平嘢咁嘅呢啲 topic 咁樣嘅。咁直到現在呢個 moment， 亦都好多觀眾即係喺影片留言就話：喂，好有用喎 ，thanks for sharing 咁呢啲咁有用嘅資訊咁樣喎。咁所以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啲慳錢方法咁樣啦。咁呢個咧就其實係一個 Apps 嚟嘅。咁我可以話佢係一個萬能嘅慳錢 App。咁呢個 App 咧就係叫做 Cash Rewards， 大家認住呢個紫色呢個 C 字頭嘅一個 icon 咁樣啦。咁佢就係有 website 又有手機 App 咁樣嘅。咁你只要 create 咗一個 account 之後咧，其實你兩邊都係可以通用咁樣嘅。咁佢嘅操作原理咧就係話，經佢個 website 或者經佢個 app 上網買嘢嘅話咧，佢就從中就會俾翻少少 cashback 你咁樣嘅。咁點解我會話佢係一個萬能嘅慳錢 app 咧？因為佢嘅涉及嘅範圍係非常之廣闊嘅。嗱，咁舉個例啦，咁其實你係可以見到佢覆蓋嘅範圍係非常之廣闊嘅，係有啲 travel 啊，跟住 computer 咁好多樣嘢嘅。咁求其我咁樣撳落去啦。咁睇下咧，即係譬如話，你去 Apple 咧都係有 cashback 咁樣嘅。咁跟住你譬如買衫啊咁樣嗰啲咧，譬如去 Adidas 啊咁樣咧，呢啲全部都係有好多唔同咁嘅 cashback 咁樣嘅。就 depends 你係去邊個品牌去買嘢，跟住有唔同嘅 percentage 去 cashback 咁樣嘅。咁同埋啦，佢係唔同時間啦都會做一啲 bonus 嘅 cashback 咁樣嘅。咁就例如由我今日拍片呢日起計啦，咁佢其實Virgin 咧佢係做緊一個 up to 4% 嘅 cashback 嘅，咁佢本身嘅咧就其實係唔知1% 嘅 cashback 嘅，好似係。好啦，係啦，就係睇呢度啦。佢本身咧就係 up to 1%，但係佢依家做緊 bonus cashback 就係 up to 4% 嘅。咁所以其實你係可以睇到呢個 apps 咧係基本上係買機票都係有得平嘅。咁跟住當你個 balance 累積超過10蚊嘅話咧，你就可以 cash out。咁嗰啲錢咧就會以銀行過數方式啦，咁就會入落你澳洲本地嘅銀行 account 咁樣嘅。咁所以各位觀眾朋友，你唔係 base in澳洲嘅話咧，所以你呢個 app 咧係用唔到嘅。咁所以咧，你哋今次咧就有少少 miss out 咁樣啦。咁講咁耐，即係咁多唔同品牌嘅 percentage 嘅 cashback， 咁我實際慳咗幾多錢呢？咁我自己大概啦，就上年就其實已經知道呢個 app 嘅存在嘅。咁但係真係開始用嘅話咧，就係我今年7月開始買穩定器嘅時候就開始用嘅。咁同埋啦，我嚟緊出年就1月即係 plan 緊一個 trip 啦。咁所以其實我所有啲 accommodation 啊，都係經呢個 Cash Rewards 就上呢個 booking.com 咧去 book 晒我啲住宿酒店咁樣嘅。跟住仲有啲租車啊，即係呢類型咁嘅大使費各樣嘢啦。咁所以我而家累積嘅 cashback balance 咧，其實係 just above 1000蚊咁樣嘅。咁因為我中間我係 cash out 過一次180蚊，咁所以我而家個 balance 咧，大概就係 around 800零蚊左右啦。咁講緊呢個只係 less than 半年嘅時間，因為我係真係今年7月先開始用嘅啫。咁所以呢個萬能 app 咧，我係極度推薦大家用嘅，即係自己可以 download 個 app 啦，或者上去個 website 嗰度碌下。咁但係大家喺申請個 account 之前咧，不妨可以用我條 referral link 去申請。After your first transaction 咧，
我哋雙方都會有 bonus 10蚊收嘅，即係唔係話而家我喺度拍條片就唔賣廣告，就話去俾 pressure 大家話去申請啦，即係我有10蚊收咁樣嘅，唔係，即係大家可以先了解呢個 Cash Rewards 呢個網站呢個 App Store 啲，真係覺得有用啦，你想申請 account 嘅話咧，就可以經我呢個 referral link 去申請，咁就到陣時就大家就有10蚊收咁樣啦。咁條 link 咧我就會擺喺樓下 comment 嗰度，咁如果啱用咧，大家就攞去啦，咁唔啱用嘅就 no pressure， 咁就大家自己選擇啦。但係呢個 app 唔好處嘅話咧，個 cashback 咧其實係搞好耐嘅。係非常之耐，因為佢要經過多重嘅 verification 去證明你唔係嗰頭買完，跟住然後去 refund， 跟住從中就去佢啲 cashback 咁樣嘅。咁所以如果你今日買嘢嘅話咧，你嘅 cashback 係講緊起碼3至4個月後嘅事，你先會收到。咁所以你就唔好 expect 你呢頭碌完卡就嗰頭就會收到 cashback 咁樣啦，即係冇咁快嘅。咁但係個 transaction record 啦，即係 maximum 咧喺1個禮拜咧就會出現喺你個 account 度嘅。即係譬如我呢啲咁嘅 transaction booking.com 嘅話咧，你係會見到係全部都係 pending 咁樣嘅。咁呢啲只係有 record， 但係佢就未 approve 咁樣嘅意思咁樣嘅啫。咁如果你1個禮拜都冇呢啲咁嘅 transaction record 喺呢個 account 出現嘅話咧，你就可以即係 email 去 customer service 嗰度就叫人幫你跟一跟咁樣啦。咁所以當初你個 cashback amount 咧，你只會係顯示為 pending approval 咁樣嘅。即係好似我旅行咁樣，即係我都未去，咁我要去完啦，等3、4個月之後佢嘅唔知幾多層嘅驗證之後咧，先會將呢啲咁嘅 cashback 咧由 pending approval 轉去 available balance， 跟住就去 cashback 咁樣嘅。咁所以呢個萬能慳錢 app 雖然係會搞得好耐，即係個 cashback 要等3、4個月後先會攞到錢，但係我都係推薦大家去留意下，即係睇下自己啱唔啱使咁樣啦。咁第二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近排澳洲好多呢啲咁嘅叫 cyber attack 或者電話詐騙呢啲咁嘅 case 咁樣嘅。咁如果大家係 base in 澳洲，又或者留意開澳洲新聞嘅話咧，都應該會知道 Optus 呢單嘢嘅存在啦。咁 Optus 呢單嘢就係話個 hacker 入咗 Optus 個 database， 跟住就偷晒唔知幾多百萬人嘅 personal information 咁樣啦。咁而我咁唔好彩地咧，就係受害者之一。咁就由9月尾就收到由 Optus send 俾我嘅 email， 就話我個名、出生日期、電話地址、driving license 都係被曝光咁樣啦。咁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啦，有啲咩可以做到呢？其實好老實，你係冇嘢做可以做到嘅，唯一就係 check 實你自己嘅銀行 account， 任何牽涉錢銀上嘅 account， 因為澳洲係非常之搞笑嘅，香港就係有話分 passport 同身份證啦，但係澳洲咧係冇身份證呢樣嘢嘅存在嘅，淨係得 passport 嘅啫。咁所以日常生活好多嘢咧都係變咗由 driving license 去代替咗身份證呢樣嘢啦。咁譬如開銀行 account 啊、申請按揭啊、買屋咁樣嗰啲咧，都需要用到 driving license 去證明你嘅身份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喺澳洲 driving license 就唔單止係車牌咁簡單，就其實等同於你喺澳洲嘅身份證一樣咁樣嘅啫。就係因為 driving license 呢個擁有咁神聖嘅地位咧，咁所以今次 Optus 咁樣曝光嘅話咧，其實 hackers 係可以喺我背後可以做到好多嘢，令到我喺呢個 financial 上面係可以會有損失嘅。咁你可能問啦，咁今次 Optus 單嘢我有幾多損失呢？咁好彩地咧，我係零損失今次。第一，因為中間我係轉台轉咗去 Telstra， 所以我其實只係 Optus 嘅 former customer， 就唔係 current customer。第二就係上個月嗰陣時啦，就啱啱佢爆咗單嘢嗰陣時咧，我係 renew 咗我自己個 driving license。咁因為 driving license 咧係有2個 number 嘅，除咗正面你個 license number 之外咧，仲會有背面嘅 card number。咁所以我今次咁樣逐一逐個牌咧，即係我背面個 card number 咧，其實就已經係唔同咗噶啦。咁所以我亦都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即係 hackers 究竟會喺我背後做啲乜嘢，而我自己又去驚我
將會有啲咩損失咁樣嘅。咁所以我今次就係零損失，非常好彩地，亦都好彩地喺嗰個時間咧就 renew 咗我自己個 driving license，咁所以就變咗所有嘢都係唔會有影響啦。咁除咗 cyber attack 之外啦，電話詐騙都係非常普遍嘅。我個人嚟講啦，成日比較遇到嘅電話詐騙咧，就係自稱 DHL 同埋中國大使館嘅電話。咁嗰啲自稱 DHL 嘅電話就係會話你有個 overseas parcel 啦，跟住你唔記得俾 tax， 跟住要你啲銀行卡資料咁樣去填翻個 tax 咁樣嘅。咁呢啲自稱 DHL 咧都唔會話咁容易上當嘅，因為你自己都冇即係 overseas 買嘢嘅話，何來 DHL 咧？係咪？咁所以其實呢個上當嘅機率咧都唔會話咁高嘅。但係中國大使館嗰個咧，就大家就要好小心啦，因為佢會話你嘅 visa 係有問題，然後就要你點咁樣嘅。即係各位揸香港 passport 嘅，如果你哋有啲咩大鑊問題嘅話咧，你嘅 first contact 咧通常都會係中國大使館，而唔係澳洲政府嘅。咁同埋佢詐騙我嘅時期啦，就係啱啱撞正2019、2020，即係香港示威砰聲嗰陣啲咁 sensitive 嘅時期咁樣啦。咁我自己都唔算係話容易受騙嗰 type 嚟嘅。咁但係收到個電話之後就話我 visa 有問題，跟住我就都要自己停一停，諗一諗，喂，究竟咩料啊？即係因為我嗰陣時都仲係 apply 緊 PR citizen 嗰陣，即係都仲係揸緊香港 passport 嘅。咁跟住收到個電話之後啦，跟住就好幾個鐘都仲係苦惱緊，喂，即係點解中國大使館會 contact 我話我 visa 有問題嘅咧？即係諗咗好耐都諗唔透呢樣嘢點解會發生。咁跟住咧我就諗得太耐啦，跟住我就話妖唔 Q 你啦。即係如果我真係做過啲乜嘢要出動到中國大使館去 contact 我嘅話咧，你就上門嚟拉我啦。即係唔好喺電話 call 我咁樣啦。咁所以跟住我就有咗呢個 mindset 之後啦，之後嗰啲再自稱中國大使館電話再打過嚟咧，我都唔 Q 睬佢。有咩事你就上門同我講，就唔好喺電話嗰度廢噏啦，即係嘥我時間咁樣。同埋我都知道好多觀眾朋友啦，未必你哋可能係一家大細攞住全副身家過嚟嘅。當你仲苦惱緊點樣去 settle down 你自己嘅時間，突然間收到個電話就話你 visa 有問題嘅話咧，你唔好話。其實都會驚，都會容易俾人呃嘅，個機率撞板嘅機會都係幾高嘅。咁所以都唔好話睇少呢個中國大使館嘅詐騙呢個電話咁樣啦。咁所以盡量呢啲咁嘅可疑電話啦，都唔好聽啦。又或者等個電話響完，睇下人哋有冇留 voicemail， 然後聽下個 voicemail 去講乜嘢咁樣啦。咁就可以等自己有少少時間，俾個腦 process 下，究竟呢個係唔係詐騙，定係真係堅料咁樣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個人經驗啦，亦都覺得陷阱都係幾容易瀨嘢嘅，我覺得，即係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呢啲咁嘅電話詐騙咁樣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拜。